時間不停咁流走，但我嘅心好似仲停喺原地。其他人都會唔會咁樣呢？心入面嘅空虛，點填都填唔滿，好似破咗嘅氣囊。一日又一日，明天再嚟，我仍然空洞咁企喺城市中央。困喺自己做嘅時間迴圈入面，好似沿住早已注定嘅軌道不停兜圈。森林嘅風吹過嚟，想要醒我，但沉重嘅靈魂點都唔肯醒。好似乜都生唔出嘅荒地，得返冷冷嘅風聲輕輕掠過。就喺嗰一刻，狂風突然衝入嚟，耀眼嘅朝陽再次照滿我雙眼。黑暗好似謊言咁瞬間崩塌，住喺我心入面，向我輕聲講：起身啦，夠啦，從嗰場長長嘅沉睡入面醒返嚟。即使今日同昨日一樣，但我開始覺得一切都唔再相同。心底嗰點細細嘅光，靜靜咁照亮前面嘅路。喺停滯嘅時間入面，我終於踏出第一步。主對我講嘅一句話，改變咗我全部嘅生命。狂風慢慢停落嚟，柔和嘅陽光輕輕落喺我肩上，沉睡咗嘅心開始再次慢慢呼吸。曾經埋喺黑暗入面嘅我，主再次呼喚我站起身。唔使驚，我嘅孩子，我永遠都喺你身邊。